好啊，嗱，真係啊，今日一定要嚟啊！阿李世雄邀請喎，而且嚟到係呢個地標咧，一定要到嘅。我曾經都到過，不過今次個展覽真係唔同。咁係啊，等邀請阿李世雄講一講解釋。今日我哋嚟到邊度？呢一個新嘅呢，就係展館，就係新嘅。咁我都未睇過啊，其他啲有部分我睇過。呢個呢，我哋未睇過呢，主要呢就係講我哋華人嘅時候呢。以前我哋唔可以投票啦，又唔可以做公民，又唔可以申請家人嚟嘅。咁自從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呢，我哋啲華人去參軍之後呢，咁都死咗好多嘅。當然有啲生還翻嚟啦。咁以後呢，從嗰陣時開始呢，我哋華人先受到尊重，先可以做公民，先可以投票。咁呢個呢，所有嘅歷史呢，同埋好可以紀念所有啲軍人啦，我哋華人嘅軍人。咁大家都係值得嚟參觀睇一睇，尤其是第二代或者第三代或者新移民呢，一定要嚟呢個 museum 博物館，等佢哋認識我哋華人到以前嚟起鐵路啊嘅辛酸啊、打仗啊，之後我哋先爭取到呢啲所謂嘅 benefit 啊嚇，所以今日我哋咁開心喺度溫哥華加拿大生活，咁但係仙橋啲華人啊，喺鐵路嘅同埋啲軍人咧，我哋一定要尊重。多謝阿 Grace，就係引領我哋入嚟呢度咧，就係解説咗關於華裔當其時參與呢個二戰保衛國嘅時候嘅華裔軍人，咁啊再為加拿大咧就貢獻好大嘅，尤其是係華裔嗰邊嘅。OK。而今日我哋係加拿大能夠可以有投票權咧，就好多得呢班以前嘅華裔嘅軍人啦。我要準備揾一個負責人咧，就係採訪佢一下咧，就講一講呢個華埠博物館嘅。So today we were delighted to have the visit of the Vancouver Chinatown Lions Club, and they have been generously supporting us. We wanted to show them this Chinese Canadian Museum. It's the first Chinese Canadian museum for BC and for Canada. And so right now we're in the gallery called A Soldier for All Seasons. Chinese Canadian Museum is dedicated to ensuring that all people understand about Chinese Canadian contributions, history, culture, and we invite everyone to come and have a look. Website ChineseCanadianMuseum.ca. 好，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for your interview. 咁係啦，我知道咧就正話見到佢哋有藝員嘅展覽咧，我又見到好多熟面口嘅歌星嘅喎。冇錯啊。係啊，嗰啲我見到佢掛滿晒所有堂皇嘅演出嘅衣服係點樣㗎？嗰啲衣服咧真係咧係嗰啲歌星嘅，例如好似鄧麗君啊、梅艷芳啊、張國榮啊、仲有郭富城啊，好幾個都有嘅。咁啲衫咧都係好靚嘅，有好多咧都係可以你哋買翻屋企，或者有啲咧可以你喺 auction 嗰度拍賣出嚟，咁然後啲錢咧就去俾翻晒呢個博物館嘅。好。咁啊係啦，正話啱啱講緊個地址啦喺片打街，咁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嚟參觀嘅時候咧，就更加咁啱啱見到有一個勁人物喎，黃生。本人係黃國裕，係非常之高興能夠見到咁多好朋友喺呢度嚟訪問華裔博物館，呢個係非常之有意義、非常之難得嘅機會。能夠得到我哋省政府大力嘅支持，同埋市政府大力嘅支持，能夠令到我哋有一個永遠嘅地方嚟記錄有關於加拿大華人對加拿大嘅貢獻嘅事蹟。所以呢個華裔博物館係非常值得大家嘅支持，歡迎大家踴躍參加，成為會員，同埋嚟帶埋你啲朋友、家人、仔女咁樣嚟參觀呢個華裔博物館，可以知道有關於我哋加拿大華人對加拿大同埋對世界嘅貢獻，甚至可以令到我哋下一代嘅仔孫知道我哋仙橋係點樣經歷艱難，而喺呢度為我哋建立呢個根基。令到我哋家可以享受到現在安樂嘅同埋安息嘅生活。OK， 好多謝大家，希望喺呢度能夠見到你哋，多謝。好。